歡迎大家咧嚟到心聲清道夫，我哋終於有名啦呢一個節目，係咯，咁就今集咧我哋咧會想同大家傾下咧關於近排咧喺網上咧好 hit 嘅一個 topic 啊，就係叫做不專業輔導啊，咁咧佢就係話講明係不專業嘅輔導啦，咁然之後咧就話保證收費，唔知點解保證收費呢個我係最唔明嘅。咁後邊有啲我明啲嘅話，保證唔報警，保證冇網管咁樣，就想降低嗰個求助門檻嗰個講法就係咁。咁啊請嚟兩位臨床心理學家阿 Ming 同 Ernest 同埋咧Heartline Hong Kong 嘅 Melody 咧同我哋一齊傾下嘅咁樣。而家不專業輔導上面其中一個好即係標榜嘅就係冇網管啦，係嘛？即係佢哋唔會報警啊，就係諸如此類。係咯，點解即係啲人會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吸引嘅即係嘅一個 criteria 咧？我諗咧，其實我都幾多聽到青少年人話咧，如果我講咗俾學校社工聽，佢就一定督我出嚟㗎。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幾大嘅信任嘅危機嚟，因為大家都知咧，其實學校社工某程度上都係受聘於部分學校，咁所以佢嘅持份者都係學校嚟。咁所以我好多學生話咧，佢一定唔會講俾社工聽，尤其是學校社工，因為佢一定會講翻俾學校知，然後我阿爸阿媽就會知啦，同學會知啦，老師就會知啦。咁所以佢哋會想像到其實嗰個結果係好嚴重嘅，呢一樣嘢佢哋唔想。而過去其實我都聽好多唔同嘅情況咧，就譬如可能係有一個嘅學生就話我想死，我想自殺，我戒手。轉個頭咧，翻到屋企阿媽就會審你㗎啦，就你係咪想死啊？你做乜周圍同人講呢啲嘢啊？其實好多呢啲位咧，都令到我覺得令到求助者好唔想去同一啲現存系統入面嘅人去表達佢嘅困難啊，因為佢好擔心之後會發生咩事，而佢哋都預示到之後會發生咩事。通常呢啲嘅預示咧都幾負面嘅。另外一個問題咧都多聽嘅，因為現時咧公營醫院嘅服務啦，又或者甚至乎係我哋私人嘅服務或者好多嘅 NGO 嘅服務要見專業人士咧，佢要18歲或以上嘅，佢要簽一份嘢。如果你未係18歲或以上嘅話，佢係需要有家長嘅同意書嘅。咁所以我都聽幾多有求助者知喺呢一個位咧，其實佢好掙扎嘅。我唔想俾人知，但我又好需要服務喎。咁我點樣咧？我可以揾邊個咧？所以最尾呢一堆人咧，有機會就會去咗揾一啲網上嘅服務啦，所謂嘅不專業嘅服務。因為其實佢哋某程度上喺佢哋角度佢哋角度入面，佢冇得揀啊。所以呢啲擔心都唔係空穴來風嘅，即係我諗，即係之前除咗呢啲 threat post 之外，我都見過一啲 threat post 係專門教即係去醫院求診嘅時候咧，精神科醫生問你要點答，咁就唔會俾人送入醫院啦咁樣。咁我哋即係見到呢啲 post 都心酸嘅，即係其實都反映個現況有陣時真係會咁樣發生。係啦，咁所以去翻，其實我覺得我哋業界咧，我哋都成日會提醒自己專業人士，我哋唔係 AI chatbot，我哋唔係跟住一個 rule 一 tick 就即刻去邊度做啲乜嘢嘢。其實當事人嘅心理嗰個感受係點啊？佢個需要係點啊？佢真正其實想表達啲乜嘢嘢咧？我哋都唔可以忽略呢一啲位咯。喺我哋服務使用者入邊咧，其實都有啲咧，佢可能會提及到一啲自己自傷或者自殘嘅念頭啦。咁我哋開始問下佢一啲念頭，因為我哋始終都要即係評估下佢有冇即時嘅危機咁樣啦。嘅時候佢就會問：哦，你係咪又要準備幫我報警啦？咁樣即係證明其實有時候佢哋往往就係佢哋知道會發生啲咩事咁樣。咁亦都可以分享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本身咧都係想 target 一啲即係 mild distress，即係學阿明或者即係傾下即時支援嘅人。咁但係往往可能有一啲人咧上到嚟我哋 chat room 咧，其實佢哋已經好走晒好多流程啦。即係例如係佢已經見晒精神科醫生、見晒心理學家，甚至乎已經入過幾次院。其實佢每次佢一講到呢啲嘢，佢已經知道我哋會講啲乜嘢咁樣。咁所以變相佢就會覺得又係行呢一套啊，又係講呢啲嘢啊嘅時候，咁就會令到佢即係當然咁都會令到人覺得又嚟啦，即係又要送我去唔知邊啦咁樣。咁呢一種無助或者呢一種不確定性，其實都會令到呢一啲咁樣所謂唔專業嘅一啲服務咧，係會真係會吸納到一啲咁樣嘅一啲服務使用者。咁呢個係我哋 observe 到一啲東西。係咯，我見到咧，因為佢哋話係不專業嘅輔導啦，咁你哋就係專業嘅輔導啦。見到呢一個咁即係好似點講啊，有少少針對性啊，即係覺得好似現存嘅專業覺得未足夠或者唔好咁，先至覺得要推一啲所謂不專業嘅嘢啦咁樣。你哋睇完之後覺得點嘅咧？初個感覺係？
我諗第一樣嘢，我唔係好想分咩叫專業，咩叫唔專業嘅。每一樣嘢出現係有個原因嘅。咁即係話，如果現時我哋有嘅提供嘅服務唔足夠咧，先會出現一啲所謂嘅不專業嘅輔導啦，係咪？咁即係話代表我哋香港入面有一啲嘅 service gap 喺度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一個。即係心理學家或者一個臨床心理學家，我哋睇嘅時候唔係佢個名嘅問題，而係佢入面嘅一啲嘅 promise 嚟嘅，或者嗰4點，反而係嗰4點咧先會令到我會有一啲嘅諗法或者一啲擔心嘅。咁應該咁講啦，其實現存譬如好似輔導服務或者係臨床心理學家又好啦，其實我哋冇一個法定嘅註冊嘅制度嘅。咁即係意思話喺香港入面，其實任何一個人你自稱係臨床心理學家，或者你自稱係輔導員或者心理治療師，好多名嘅，其實係冇任何一個法定上面嘅唔可以嘅。但係其實咁樣先係一個問題啦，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譬如臨床心理學家咁樣啦，我哋有好多嘅喺我哋嘅訓練入面咧，我哋好強調一啲倫理嘅規範，確保嗰個 client 嘅一啲嘅安全啦。我哋有讀咗好多呢啲嘢嘅，因為其實喺輔導服務入邊嚟講，好多人可能會諗下傾下偈啫，但係其實傾偈咧本身可以對嗰個嘅嗰個對象可能會帶嚟好多嘅傷害，唔排除佢可能過去有一啲嘅創傷嘅經歷啦，可能係傾偈入面會觸發咗某一啲嘅記憶嘅，亦都可能係嗰個人本身可能已經處於一個情緒崩潰嘅狀態，普通嘅傾偈可能哪怕一句説話令到對方會觸發到一啲嘅情緒，甚至乎可能佢有一啲嘅危險嘅，譬如一啲嘅自殺、一啲傷害自己嘅風險。咁所以其實去提供呢一個嘅即係 call and call 輔導服務嘅人咧，佢本身要有訓練，知道點樣去處理呢啲嘅情況，或者佢要可以辨識到嗰個人係處於一個咁樣嘅狀態。咁所以我估呢個先係我哋嘅擔心，因為咧嗰個 post 咧係寫咗話絕對唔報警，係啦，絕對保密。但係呢一個喺好多時候我哋做即係心理治療或者輔導嘅工作入面咧，呢樣嘢係唔可能100% 嘅 promise 嘅。因為我哋有即係一個嘅保密原則係啦，但係咧喺某一啲嘅情況底下咧，我哋都可能需要咧去即係破壞咗呢個保密原則。當然你要 breach 嘅時候，你一定會同個 client 講得清清楚楚係咩情況，我哋可能會有即係破壞咗呢個保密原則。有啲咩原因係會需要破壞？好似我頭先咁講咯，即係其中一個好大嘅機會就係，如果我哋有一個好合理嘅理據、好足夠嘅理據，我哋相信呢個人係處於一個高風險，佢會傷害自己嘅，甚至乎傷害人。呢啲都係咧礙於對嗰個人嘅安全，我哋要去有機會要破壞呢一個保密原則嘅。咁所以其實喺讀書嘅時候咧，我哋會傾好多呢啲我哋叫一啲嘅倫理啦或者道德嘅一啲嘅 case scenarios。我哋要喺唔同嘅狀態底下，我哋要知道點樣去處理。有呢啲咁嘅情況底下，我哋就要同嗰個 client 去傾，即係我哋需要去知會其他人嘅時候，咁佢要明白我哋要做嘅一啲 step 係點樣。頭先阿 Ming 你都講到，即係傾偈啦，一般人對於即係心理學啊或者輔導嘅理解係咪？咁啊，即係你都提到嘅，如果就咁傾偈觸及佢好多嘅心理嘅問題啊，或者情緒嘅問題，可能會 trigger 到唔同嘅嘢啊，可能即係都會即係需要有啲 awareness 嘅咁樣。咁我就諗起即係你哋 Headline Hong Kong 咧，即係都係一個你哋形容係一個叫做傾訴嘅平台啦。咁咧就都有一啲係咪都係有啲大學生為主嘅一啲義工團隊啊，同埋即係有啲有需要嘅人傾下偈咁樣。咁可能都可以同我哋即係介紹下你哋其實即係點樣做嘅咧，或者喺你哋嘅過程入邊係又點樣避免頭先阿 Ming 講到嘅嗰啲問題咧？即係我哋一啲我哋服務使用者，其實上到嚟可能佢哋同我哋講又好，唔同我哋又講又好啦。其實或許佢哋都有啲所謂嘅一啲危機要處理，即係可能佢哋有啲係有自傷或者自殺嘅諗法啦，或者可能佢哋都牽涉到一啲可能罪行嘅相關嘅議題。咁我哋喺我哋嘅訓練入邊咧，都會邀請到臨床心理學家咧，希望就係培養翻阿 Ming 啱啱所講嘅嗰一種嘅 awareness 啦。希望大家知道咧，就係其實面對呢一啲嘅服務使用者嘅時候咧，我哋就係要，就係正正就係唔可以咁樣咁唔專業咁樣去有呢啲咁樣嘅 promise 啦，而係希望可以去 align 翻一啲啱啱所講，即係一啲道德上面或者係一啲正常一個對話上面要，因為都想保障翻服務使用者而設立底下嘅一啲原則咁樣咯。咁我諗雖然絕對唔會好似我哋訓練臨床心理學家咁嚴謹同埋咁多嘅討論啦，咁但係呢一方面嘅東西我哋都希望咧喺我哋日常嘅嗰個實體嘅培訓入邊咧，可以俾到義工係有相關嘅接觸同埋認識咁樣咯。係，即係我記得你有分享過，你讀大學嘅時候已經係
義務咁樣去即係開始呢一個咁樣嘅工作啦。咁然之後又真係慢慢 recruit 到都好多即係同路人啦，即係一齊去做呢件事咁樣。咁頭先係咯，阿 Ming 都有提及過話可能係睇到一啲嗰啲 service gap 係咪叫做，即係即係當初你哋點解即係咁瞓身地即係去做呢件事咧？會唔會 share 下嗰個過程？首先我成日都同人講咧，就唔好我自己就標榜就唔好話要 fill in 啲咩 service gap 咁樣。咁嗰陣時真係好純粹，因為咁啱社會運動同埋疫情咧，我哋全部人都冇得返學嗰一排，咁啊日日都喺屋企咁啊 Zoom 咁樣，咁啊即係認真與不認真之間啦，讀書咁樣。咁所以就同咗一班朋友就係諗下有冇啲咩我哋可以即係喺呢一個疫情或者喺一個其實都好social isolated 嘅情況底下，可以為我哋嘅朋輩做一啲嘢咁樣。好似網上即係以前都係熱線電話多啦，而家越嚟越多就係嗰啲 chat room 啊，即係嗰啲。其實係咪都睇到嗰個即係佢哋想求助嘅時候用嘅 channel 係咪有啲變化，或者係咯點解會有呢個變化嘅咧？其實 TextBase 好嘅地方咧，係真係好保密，你連我個樣都見唔到。咁呢個係好安全㗎。咁所以對可能一啲佢本身可能係有一個好大嘅 trauma，佢冇辦法難以啟齒到一個位，佢連自己個樣都唔想 show 出嚟嘅人嚟講，可能 TextBase 呢個服務係好嘅，同埋就時間點咯，係啦。如果就尤其是係凌晨咯，凌晨好多時候可能係一個人好多情緒出現嘅時候，因為你冇乜其他 distraction， 你冇嘢分散注意力，日頭始終有嘢分散注意力，而可能有一啲人佢冇辦法瞓到覺嘅，就喺度諗。不停喺度諗嘅時候，呢一刻其實好難有一個人可以 face to face 見你㗎嘛。咁所以 TextBase 亦都係一個方便可以揾到嘅即係一個方式咯。同埋有時候咧，唔係淨係見唔到個樣，有時咧講咗大輪之後咧，我連佢係男定係女我都會唔知，即係保密到一個位係，其實我除咗知道你同我講嘅嗰啲 issue 之外，其實我係冇其他嘅嘅 clue 啦。咁我諗呢樣嘢對於尤其是年輕人，佢哋咁着重保密同埋唔希望去俾其他人知道佢哋嘅情況，咁我諗呢樣嘢係好大嘅一個賣點。我諗個變化係都有3個步驟，一嚟就係例行講，即係一開始就好傳統實體面見咁樣啦。第二步啦，我哋話就係即係電話咁樣啦。其實我哋本身都有電話 service 嘅，但係最近年頭咧就已經終止咗個 service，就因為我哋都見到有個即係 shift from 電話嘅 service 去 texting 嘅 service 咁樣。咁所以我哋就本身2個都有做嘅，但係因為太少人用電話 service 啦咁樣，咁所以就主力做翻 texting 嘅 service。咁我諗呢度都係有隨住年代有啲唔同啦。咁我諗最大嘅優勢點解可以 texting 就係因為佢真係可以冇乜嗰種需要即時覆嘅感覺，即係電話我講完一句嘢都係時候你要講喎咁樣，即係會有一種我需要即係有個好即時嘅一個回應咁樣。咁但係 texting 咧，我哋有啲 text 可能真係可以講到2-3個鐘咁樣，咁即係可以同朋友之間嘅一個溝通係冇話需要秒回嘅，我哋成日講咁樣。咁所以去到個位係比較 free flow 一啲，比較 flexible 一啲。咁我諗係年輕人會喜歡嘅一個即係溝通嘅方式咁樣咯。咁同埋我哋見到好多即係點解大家都會即係從線上都會即係會希望喺線上度求助。我諗其中一個好大嘅誘因就係我哋唔需要所謂開 file 嘅，係啦，即係我哋係唔需要報名或者我哋唔需要填咗一啲嘅 form 先至令到你嚟到我哋嘅服務當中。其實好簡單，你撳入我哋嘅 chat room 入邊咧，其實即係經排完隊之後咧，已經可以同我哋嘅義工去傾偈。咁我諗呢一樣嘢係會令到好多人都會覺得容易喎，可以試下喎，即係個所謂你啱啱講，即係個門檻就會低一啲咁樣咯。但係即係頭先你有講到 text 同埋面見嗰個位咧，我都想問少少，即係因為你主要而家就電話都冇埋啦，咁就主要提供 text 嘅服務咁樣。咁但係咧，我哋成日都會講嘅，即係你講認真嘢啊，或者你即係要講自己感受啊，咁嗰啲咧，即係就盡量唔好喺個 text 度講啦，即係好似啲人話講分手都唔好喺嗰度講啊，係嘛？即係因為好容易有好多嘅誤會咩，睇唔到佢個樣啊，了解唔到其實佢嗰句説話點啊，你加個 emoji 係咪真係呢個意思咧？
即係通常佢哋成日講哈哈笑嗰個即係其實係嬲咁樣，即係嗰啲係嘛？咁你哋點樣係咯 overcome 或者即係點樣睇呢個局限咧？你哋做呢樣嘢嘅時候？其實我覺得係真係非常之 valid 呢個局限，所以我哋 dedicate 咗半日就係講呢一個，即係我哋 training 入邊，我哋 dedicate 咗半日去講即係文字嘅一個限制同埋 limitation 喺度。咁當然我哋聽唔到佢聲線，聽唔到佢語氣，聽唔到佢講嗰啲事呢啲東西嘅時候係咪喊緊，或者係一個點樣嘅狀況，定係其實佢已經有把刀喺隔離或者成咁。其實我哋完全唔會知道。咁但係我諗就係即係都係要提升翻嗰個義工嘅對文字嗰個敏鋭度咯。即係例如啱啱 Ernest 都有提到，即係嗰個例如對即係啲多啲嘅 risk 嘅 factors 嘅一啲敏鋭度，例如佢係咪有自殺或者自傷嘅念頭，其實我哋都係好希望可以喺個訓練入邊強調得到，就係如果佢講某啲嘢，可能我哋就要開始即係叮一聲咯，就要開始 flag up 自己嗰個諗法，就係係咪有機會我哋都需要去問一問相關嘅問題啊，評估下佢自己佢個當刻嘅狀況啊咁樣。咁我諗呢一樣嘢係我哋好希望 training 入邊達得到。可能係大家建立咗喺 text 上面建立咗個 rapport 啦，大約了解咗佢個狀態啦，即係可能提供咗一啲即時性嘅一啲嘅，可能係即係令到佢會舒服咗一啲啦，即係安撫咗個情緒之後咧，其實譬如網上外展隊啦，或者 open up 咧，都會去傾向揾翻一啲真係 face to face 或者係總之見到面嘅一啲 structural 啲嘅一啲嘅即係比較深入啲嘅服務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服務係相輔相成嘅。Text-based 有個好嘅，好方便，好快㗎啦。咁同埋一時就我想揾某個人傾啊，咁我就可以即時講到，亦都唔使見到面。但係其實你話真係要處理一啲比較深層啲嘅情況咧，其實一次 one off 嘅咁樣 text-based 嘅嘢咧，未必足夠成堂。其實喺疫情咧係令到成個我諗係喺心理支援咧呢一個嘅 industry 係一個幾大嘅 paradigm 嘅 shift，因為出唔到街啊嘛。咁所以咧當時咧我就同香港 U 嘅團隊啦，再加我哋一啲嘅合作伙伴啦，就 develop 咗一個 online 嘅 service。而呢個 online 嘅 service 咧就唔係 professional 去 deliver 嘅。我哋話一啲嘅 para professionals， 通常可能就係啲 research assistant 啦，可以係一啲可能即係有機會都係社工都可以係嘅。其實做呢一樣嘢咧都幾得意嘅，我覺得係一個真係幾大嘅改變嚟嘅。我哋真係上網有個 website， 跟住你設咗 Google Form，唔使開名嘅直情，你好中意叫自己陳大文咁就 OK 㗎啦，強咁樣就 OK 㗎啦。咁你填完之後就得㗎啦。咁如果我哋 rule out 咗一啲 risk factors 咧，其實就會轉介去一啲 para professionals 度去做一啲 structural 嘅sort of 我哋叫做 low intensity 低密度嘅心理支援嘅服務，唔使 face to face 嘅。咁但係喺實行嘅時候咧，我哋都有一定嘅要求嘅。我哋要求佢一定要開 cam。因為咧好多時候咧，因為做呢啲嘅，雖然我哋叫低密度嘅心理支援，但係其實都會有機會 touch on 到一啲咧嗰個 client 本身嘅一啲 hidden 嘅問題嘅，我哋唔知嘅。咁所以咧有得見到對方咧，某程度上起碼我哋都 aware 到究竟佢嗰個嘅即時嘅狀態係點嘅，起碼我知佢唔係喺天台先啦。呢個係重要嘅。第二咧就係我哋都需要一個 emergency contact 嘅。即係如果真係 touch wood in case 有啲咩事嘅時候咧，係有個電話我哋可以打嘅。第三咧，其實我哋係有一個 back up 嘅人咧，係sort of back up 住呢個 para professional 嘅個 research assistant 嘅。即係譬如可能我啦，或者其他一啲嘅 professional 嘅同事，萬一真係喺做呢啲嘅即係 section 嘅時候咧，出現一啲嘅困難或者有一啲唔知點處理嘅時候咧，都有一個 professional 可以去 back up 你嘅。咁所以我估其實好多而家服務咧係希望兩樣嘢都有。唔需要再係割裂，話一定要淨係喺度見你，即係一定要有個專業人士嘅，你其他就一定係唔專業啦。其實我覺得真係唔需要係咁樣分別咯。即係咯，我就諗起即係例如下蘭康康你哋即係嗰個即係團隊啦，去負責同佢哋 text 嘅人，可能都係大學生啦為主咁樣。咁係咯，即係佢哋都會可能面對一啲crisis 嘅情況啊，或者突然之間佢真係話俾你聽佢係天台啊，我唔知有冇發生過，睇咁樣 share 少少即係你哋嘅經驗。喺呢個情況下，咁點算咧？佢哋有啲咩 backup 或者係點樣去處理咧？可以咁。即係我哋成日都會同義工講，就係你唔係孤身一個去面對個 service user 嘅。其實我哋後邊咧都有好多人可以即係 provide 到個 backup 俾你咁樣。咁但係 before 我講嗰樣之前咧，我都好想講一講，即係啱啱Ernest 講到嘅一啲措施，即係一啲應變嘅機制咁樣。咁其實早喺我哋個機構成立開初嘅時候咧，我哋已經 consult 咗一堆嘅一啲專業人士啦，即係包括即係社工啊、輔導心理學家啊，或者係內文心理學家同埋精神科醫生咁樣啦。
咁佢哋去即係去 guide住我哋成個 design， 即係當我哋真係遇到一啲，雖然我哋本身唔係想 target 呢一啲人嘅，咁但係佢哋即係當有一啲可能自殺自傷或者講到一啲即係可能好 urgent 啊，啱啱講到即係話可能已經喺天台上面啦嘅時候嘅一啲危急處理嘅機制咁樣。咁我哋係即係成立開初嘅時候咧，已經係有制定到呢個部分啦。咁去到即係 daily operation 上面，即係如果遇到一啲 service user 佢哋真係有呢一啲咁樣嘅 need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除咗前線義工之外咧，其實後邊咧都有啲即係我哋都係啲資深嘅義工，即係做得比較耐嘅義工啦，咁去 support 住大家咁樣啦。咁再後邊多少少 back end 少少咧，就係我哋嘅即係我都有啲臨床心理學家嘅一啲支援咁樣咯。咁希望即係透過即係 daily 嘅一啲咁樣嘅 monitoring 啦，同埋希望可以完咗嗰個 call 之後咧，都可以同翻義工去做一啲 debriefing 咧。希望喺嗰度咧，又除咗 make sure 個義工冇因為呢件事而即係有啲 burn out 嘅情況以外咧，都希望我哋嗰個 service 嘅 quality 係到位咁樣咯。頭先你提呢個位都幾特別，即係覺得即係唔係淨係嗰個有機會令到嗰個打嚟或者 text 嚟嗰個人有問題喎，即係聽嗰個睇嗰個突然之間佢講呢堆嘢，我唔知點算喎。可能係咪對佢自己都會有啲難處咁樣咧？係咪都有啲義工會同你哋 share 過，或者你哋係點樣聽到？可能服務使用者打到上嚟係講一啲關於親人離世、寵物離世嘅東西。咁可能咁啱義工都會遇到一啲咁樣嘅情況，咁其實好難免就係我哋都會 remind us of 我哋自己本身自身嘅一啲經歷咁樣。咁呢啲情況底下，其實我哋都好希望可以俾到個 support 嘅義工咁樣。咁唔係話即刻就叫嗰個義工同個 user 講話我唔可以要終止服務啦，即係唔係咁嘅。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同個義工去商量，去一齊睇下點樣去令到個 service user 可以獲得服務。例如就係可能係 transfer 俾另一個嘅義工去做啦，即係講翻自己一啲專業嘅界線啦，等等咁樣。咁我哋都希望喺事後之後就會同翻嗰位即係可能受情緒所 trigger 嘅義工去做翻一啲 debriefing 嘅工作，希望佢都即係都可以 feel comfortable 去繼續去 provide service 落去下一次咁樣。我正即係 Melody share Heartline Hong Kong 佢哋做嘅好多措施嘅，正都係證明緊好多，就算由民間發起嘅，就算唔係全部都係專業人士主理嘅一啲服務咧，都可以做得非常之負責任，非常之有效果。所以有時候我都有聽咧，譬如可能我都認識一啲人係做義工嘅。佢會覺得去到某啲位，我覺得好 exhausted 啦，或者尤其是可能係疫情或者社會事件嗰段時間，其實本身做 service provider 嘅人，其實聽好多呢啲可能好多創傷相關嘅嘢啊，好多好痛苦嘅感受啊，有機會佢本身嘅精神健康咧都受到影響嘅。如果大家有睇研究嘅話，其實做呢個嘅精神嘅健康嘅專業咧，其實精神健康本身都唔係真係好健康嘅。咁所以咧，其實 self care 係重要嘅，而有足夠好嘅良好嘅督導咧，都係 self care 嘅其中一種嚟嘅。咁但係而家咧有一個更加即係都好多人講咧，好多人都會用嘅一個咧就係、可能佢揾人傾訴啦，打 text 啦，但係後邊嗰個根本就唔係人嚟嘅，而係即係可能我打開個即係 AI 咁，然之後咧我就講我個心事。咁有啲人咧仲話其實佢哋答得幾好嘅喎，咁樣係咯。對於呢一個你哋都係咯，你哋又點樣諗咧咁樣？其實因為我都有八卦過呢啲 AI chat box 嘅。嗱，好老實講咧，而家有好多唔同嘅，當然有啲做得好，有啲做得冇咁好嘅。而家因為科技發展得太好啦，好多時候咧去到一個位咧，你同佢講嘢咧，其實真係好似人嘅，佢好識得俾同理心嘅，但佢會講啲 wording 係話你咁樣真係我明白啊咁。咁我係有睇過嘅。當然啦，我覺得好嘅地方係咧，佢真係好 real time 嘅，你隨時隨地你打開嗰個 AI 功能就已經可以用到啦，而且咧有一樣嘢好，你唔使擔心佢點 judge 你嘅，冇任何批判喺後面。咁但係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大家要明白，無論 AI 點樣俾情感嚟反應都好，但係其實佢唔係一個人嘅。所以其實所謂嘅共情，其實只係限於佢會知點樣答你，但係唔代表佢有身同感受嘅能力嘅。暫時我知科技未去到有咁樣嘅能力啦，係啦。咁所以呢個位咧，其實有時候會令到人咧有個錯覺嘅，因為我哋傾我哋心事嘅時候咧，正如我頭先有講，有機會有移情作用，有反移情作用嘅。對受聽我哋講嗰個人，其實可能我哋會產生一啲嘅感覺，因為佢好似好 supportive 喎，好支援到我喎，好俾到情緒反應我喎。咁所以過去有啲新聞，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外國係有一啲嘅青少年人啦，或者人咧係中意咗個 AI 嘅。
嘅啦。咁當然啦，AI 答你嘅嘢有冇受監管啦？佢會唔會留意到一啲嘅高風險啦？譬如啲自殺嘅諗法啦，佢知唔知道當有啲 red flag 嘅時候，我哋或者啲嘅警號嘅時候，佢識得俾一啲合宜嘅資訊你啦。我知道而家其實有啲 AI 都做唔到呢樣嘢㗎啦，係啦。咁所以呢啲當然我哋要去考慮啦。但我個人咧，我唔反對用 AI 嘅，坦白講，因為佢真係好方便。但係就正如好似頭先咁講，我哋有時候我哋都要分到，其實佢唔係一個真人，而唔係一個真人嘅時候，如果我哋對佢產生咗一啲嘅情感，或者我哋開始分唔到，我哋以為佢都係真係 feel 到我哋嘅，咁呢個係有機會帶嚟另外一啲嘅傷害咯。我想分享多少少，即係而家可能有一啲我哋成日所用到嘅一啲 AI，例如即係 ChatGPT 咁樣，其實佢哋本身唔係 for medical，即係唔係 medical 或者 mental health purpose 嘅，即係佢哋唔會去有啲我哋啱啱一開始講嘅一啲可能道德倫理嘅界線啊，或者佢哋冇一啲 awareness 去 flag up 一啲 potentially 有risk 嘅一啲情況啊咁樣。咁所以我都同意就係我哋都見到佢個 potential， 我諗更加緊要嘅就係點樣可以 make sure 到佢哋入邊嘅嘢係即係 ethical 同埋可以達得到佢哋個效果。咁但係呢個又去翻就係其實我哋究竟想 AI 做啲咩先？究竟即係我哋係想佢填完一啲嘢之後，叫個 AI 幫手去睇究竟佢有幾高風險啊？我哋想去做呢樣嘢，我哋想佢代替我哋 hardline 啊，即係同人傾偈啦咁樣啊。抑或是我哋想佢可能去 supplement 到臨床心理學家或者一啲專業人士去提供服務咧。咁我諗呢個位都係待商榷。咁 when 嗰啲一啲嘅 ethical 嘅 issue 都未去即係 resolve 到嘅時候，我諗好需要嘅就係首先去定位咗佢哋做啲咩，然後慢慢去再去 design 成個 service 咁樣咯。好啊，咁我哋今日都傾咗好多關於即係我哋究竟見人啦，打電話定係 text 啊 ，text 後邊嗰個係究竟係呢一個真人啦，定係 AI 啊？我哋揾嘅人係 professional 啦，定係即係其他嘅人啦？嗰個人如果係其他嘅人，有冇裝備嘅咧？咁我哋都討論咗好多啦。咁我哋都希望可以俾一啲想求助嘅人咧，有多啲嘅資訊可以去有需要嘅時候咧，可以去揾啦。係啦，下邊嗰度咧，真係有一堆 link 咧，係咧佢哋即係覺得咧係值得去即係可以去揾嘅咁樣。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咧，都可以去嗰度即係去睇一睇啦。咁我哋咧今日就先傾到呢一度，我哋咧即係下次再同大家傾唔同嘅話題。拜拜。